Hello，好多朋友仔咧已經收到 eye mask 啦，咁好想知點用咧，就補翻條片拍翻俾大家啦。咁咧臨瞓前通常我都習慣咧會搽潤唇膏，厚厚地敷一層啦。咁啊瞓覺嘅時候都可以當做一個 lip mask 咁樣用嘅。咁敷眼膜之前咧，我都會用咗泡泡水咧搽咗面先。咁勤力嘅咧，當然就可以敷埋面啦。哇！而家咧英國好凍啊，塊面咧都好乾，搽嘅時候都有少少辣辣地、吉吉地。好，咁跟住咧，其實正常咧，你都已經可以敷 eye mask 嘅。咁但係你想吸收得好啲咧，我建議大家都可以搽咗一個基底液，即係呢個精華咧，成面搽咗，咁咧就會有助吸收得更加好嘅。因為我通常敷 eye mask 嘅時候都會敷埋眼膜嘅。好，咁打開嘅時候咧，我都就嚟用晒啦，真係得返2次啫。咁咧，你哋就可以咁樣敷貼實你哋嘅眼睛，好好嘅，成個弧度貼實晒你哋隻眼，冇晒，我已經敷晒啦。跟住呢度好好啊，呢個可以敷大範圍咧，敷得好貼。咁另外咧，佢會有一個好細塊嘅，呢個細細塊嘅咧，咁你哋咧就可以愛嚟敷一啲鼻翼嘅位置啦，或者眉心呢啲。有時某啲面膜咧敷唔到嘅位置咧，咁你哋咧就可以敷落去嘅，得唔得？用晒啦，可以收喺底，夾住佢。甚至乎咧，你哋想再貼啲咧，我咧就會咁樣剪一剪，咁咧佢就會 perfect 喺個鼻位度啦。因為我有鼻敏感咧，我鼻會好乾，所以我成日都咁樣敷個鼻。咁你哋敷15至20分鐘咧就可以除咗佢。咁我有陣時咧，我就會再加多塊 paper mask 喺面添。咁啊，隨你哋自己鍾意啦。15至20分鐘後就可以起帽㗎啦。